好啦，2020年 DSE Paper 2嘅第5條啦，咁呢條就係俾咗一個函數 f(x) 係一個二次函數嚟嘅，咁而家就想揾一揾呢個數值係幾多啦。咁首先我哋就可以將 beta 代個數字入去啦，因為呢條係 multiple choice啊，咁可能 beta 咧就代個核突啲嘅數字啦，以防佢真係一樣嘅數值啦。咁樣咧，即係我哋可能代個 beta 等於0.1啦。咁 beta 等於0.1嘅時候，其實我想揾嘅就叫做 f 1加0.1即係1.1啦，再減翻 f 1減0.1即係0.9啦。咁而家就可以分開計咗兩個啦。f 1.1其實就等於3乘1.1嘅二次，再減翻1.1，再減2啦，即係將所有嘅 x 都轉做為1.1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 f 0.9嘅數值咧，都會係將個 x 轉做0.9咁解嘅啫。0.9再減2啦。咁上邊嗰個撳一撳機咧，就係3乘1.1嘅二次減1.1再減2啦。咁就係0.53。咁下邊嗰個咧，3乘0.9嘅二次再減0.9再減2啦，就會得到負嘅0.47。好啦，咁而家想要嘅就係呢個 f 1.1再減翻 f 0.9啊嘛。咁換言之就會等於0.53，再減翻負嘅0.47，咁其實就係等於1㗎咯喎。咁之後我哋就可以將答案 A、B、C、D 嘅 beta 都代翻入去 ，beta 等於0.1啊嘛。咁2乘0.1就會得到0.2啦，咁一定係錯嘅。咁10乘0.1，咦係1喎，但係未必係唯一嘅答案啊嘛。咁所以可以 keep 住先。咁6再乘翻0.1，6乘翻0.1嘅二次，再減2咯喎。咁其實就會等於6乘0.1嘅二次再減2，咁就會得到負嘅1.94，咁都一定係錯啦。咁下邊都係6乘0.1嘅二次再減2，再乘0.1，咁其實就係等於0.14啦，負0.14，咁自然都係錯啦。咁答案就一定會係 B 啦。咁其實除咗呢個辦法之外咧，我哋都真係可以就咁樣拆開佢都做到嘅。咁都可以做俾大家睇。如果唔想睇後邊麻煩嘅步驟嘅話，大家就可以喺度 stop 啦。咁我哋就直接咁樣做一做嘅時候，你就有 f 1加 beta， 其實就會等於3乘1加 beta 嘅二次，再減翻1加 beta， 再減2啦。咁你將佢拆開嘅話，我哋可以用翻呢條公式 a 加 b 嘅二次就會等於 a 嘅二次加 2ab， 再加 b 嘅二次啦。咁換言之，我哋就可以得到1加2個 beta， 再加翻 beta 嘅二次，再減1減 beta， 再減2啦。咁呢度點解轉咗負號啊？因為我哋將個負號掉入去啦嘛，咁所以呢度就變咗負號啦。咁跟住之後可以將左手邊嗰個括號都插埋佢啦，將個3乘翻入去，咁就會係3加 6p， 再加翻應該 beta 3個 beta 二次減3再減 beta 啦。咁3同3就約咗啦，6個 beta 同 beta 咧就可以變咗做5個 beta。再加翻3 beta 嘅二次，咁同理啦，我都做埋 f 1減 beta 出嚟嘅，咁就係3乘翻1減 beta 嘅二次啦，再減翻1減 beta， 再減2啦。咁同樣地，我哋都可以拆個括號，1減2個 beta， 加翻 beta 嘅二次，再減1加 beta， 再減2啦。同樣地，呢度係負1乘負得正啊嘛，係啦。咁將最後嗰個括號都拆埋佢啦，就係3減6個 beta， 再加翻3個 beta 嘅二次，減1加 beta 再減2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將呢個負6 beta 同埋加 beta 加埋一齊，咁就係負5個 beta 啦，再加翻3 beta 嘅二次。咁呢度3減1再減2就0咗啦。咁而家咧就可以夾埋剩低嘅，我哋想將佢兩個相減啊嘛。咁所以 f 1加 beta 再減翻 f 1減 beta 咧，其實就等於5個 beta 加3 beta 嘅二次。記得個括號啊，減翻負5個 beta， 再加翻3個 beta 嘅二次啦。咁將個括號拆開啦，因為中間係負號，咁所以負呢個就得正5個 beta， 負正都係得負，所以咧呢個正3 beta 同埋負3 beta 就約咗，呢兩個加埋就會得到10個 beta 啦。咁答案就係 B 啦。